度係天上星，講下天上星為人。天上星為人呢，就中規中矩。天上星嘅人呢，有服務精神。服務精神呢，就係人哋跌咗啲嘢，你執翻啦，咁我哋執翻佢啦，咁你服務精神。天上星嘅人呢，就係內斂啲，又唔會巴巴嘈。就天上星呢，就冇乜戾氣嘅。天上星嘅人呢，就係好皎潔清潔，同埋愛情幻想。天上星呢，少年時期呢，就身形呢就均等，到中年先至發福。主要天上星呢，就係有服務精神。少年時期啦。而家唔係少年咯，青年咯。青年呢已經知道佢性格。如果佢性格上係喜歡服務人群，即係做社工啊、義工啊，職業上司咯，都係睇啲幫小嗰啲就係服務精神。係啊。所以呢 interview 嗰陣呢，你想嚟做呢份工呢？你點解覺得你可以升入呢份工呢？呢份工係服務人群，係社工嚟嘅喎。有啲 interview 咁樣㗎，我睇你都唯利是圖，你唔適合做呢份工啦。你去銀行做慣啦，呢份工唔適合你啦。因為 interview 嗰幾個Sir咧會咁睇呢份人㗎嘛。如果你服務精神嘅，我想做咧就物理治療啊，咁你有好心機同人哋練骨啊咁咧，呢份工啱你啦，決定錄用你啦。所以咧。佢係咪呢啲咁嘅人？佢係呢個性格，但係你如果你下鎖嘅時候，就太陽又係好似唔係服務精神。咁太陽又好似佢唯利是圖啊，今日服務都係唯利是圖。即係你講太陽係唯利是圖？哦，咁可能係呢個喎。如果咁樣講，天上就唔識唯利是圖，都有服務精神。太陽都係服務精神，為咗唯利是圖。咁當係呢個啦，因為上次就好似上次都即係好似上次就用。太陽佢有目的地㗎嘛，做乜嘢都。咁佢冇咩啊？佢冇咩。佢唔係真係為咗純粹為人民服務，佢為咗做咗嘢。咁呢個係水工喎。咁但係睇翻流年啦，針對流年，點解今年做咗6個月3萬7，跟住而家失業咗2個月咯？揾唔到工。好平常啫。成個行業都用八字睇啦。就係所以都唔係。用八字睇，而家行緊月尾啊嘛。係啊。佢吟水。睇下水強水弱，直情水弱啦，佢又唔會重格嘅，呢個自身合法水就推佢啊嘛。但點都弱啦，因為呢度啊已經令到佢弱啦。呢個官煞星係就係事業星嚟㗎，過強反而冇得做㗎喎，因為強得就係你受唔起啊嘛，要抑制佢先至得㗎，要加強咗佢。例如舊年咧，舊年都有嘢做啊。因為舊年佢翻嚟都係做咗1年義工。舊年去clinic嗰度即係學師咁樣。嗱，舊年係嘛？係啊。舊年有甲辰啊嘛，個甲抑制佢啊嘛，抑制。咁8月做到4月，就係做啲就係最好啦。咁1年至8月都係冇咩。因為過咗年都冇乜嘢做啦嘛。到4月為止。到4月啦，火土啊嘛。個火旺啊嘛，嗰啲年份啊，嗰啲木退卻咗啊。今年月字嗰個月係冇用嘅，舊年甲辰個甲就有用，咁咧但係今年月係冇用嘅，俾火燒晒咯。春天都仲有木啊，春天有木咪得咯，但係到夏天火都燒晒啲木咯。咁啊就火土重，呢啲土咧佢受唔起，受唔起就駕馭唔到啊嘛。八字需要平均嘅，所以要等夏天過後要土嚟生金，到秋天佢呢度咪有個金咯。到秋天嗰陣，嗱今年月字個字咧就係金嘅長生地嚟嘅。嗰個字加上呢個又係字呢，咁樣長身旺咗啦，個金呢度開始活動咯喎，到農曆嘅
7、8月開始有請佢嘅機構出現，用斗數證實今年嘅7、8月。嗱，斗數先啦，今年嘅流年嗰個月份點睇呢？睇呢個宮位，原來呢個宮位係原局嘅父母宮喎，用流年嘅父母宮做正月，今年流年呢度啊嘛，呢度咪正月咯，7、8月喎，呢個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嗱7、8呢2個月係咪好彩先？你有六有波喎，唔係，未住，呢啲係原局嘅啫。咁啊，月份會唔會感受到好處呢？要由年份俾佢嘅年份嘅年份嘅命財官，年份嘅命宮喺呢度，官星喺呢度，官祿宮呢度，財帛宮喺度，呢3個宮位嘅4法俾落呢度得啦。咁點俾呢？要用嗰個今年係月啊嘛，用月機梁指引啦，月機飛咗化祿呢度啦，照呢度搞掂啦。流年即係太歲啊，化祿飛咗落呢度，咁啊月機梁邊度呢？梁邊度啊？呢度唔關事，月機梁指引都唔關事啦。用流年嘅太歲嘅官祿宮呢度數啦，月、甲、乙、丙、丁、戊己呢度己係流年官祿宮嘅宮干己，己卯貪梁曲化忌飛咗落呢度，呢度有科喺度唔怕嘅，不過呢有祿喺度喎，有祿呢度呢嗰個月份呢就錯過咗一份工，不過仲有另一份工，呢個有化科喺度啊嘛，一份工就見唔成嘅，咁樣呢，呢度呢己嘛，己卯呢度，己卯貪呢，貪呢度啊，喺呢度貪梁呢，梁喺邊度？呢度曲呢度就即係化忌咗啫嚇，咁呢。流年嘅翻工梗有糧出㗎啦，所以要用流年嘅財帛宮起飛啦。咁呢度係乜嘢呢？呢度己嘛，數到啲己，戊己庚辛壬癸，呢度係癸啦。癸破巨啊，得啦，癸破巨。即係話呢度7月嚟㗎。7月揾到嘢做啦。嗱，要咁樣做啦。所以呢幾日咪當放下假咯，呢幾個月。又長假期，細路仔有咩所謂啫？我爸佢阿爸有所謂，去旅行㗎啦，細路仔，會唔會一啲都唔會擔心嘅？佢會唔會係去翻英國好啲咧？係咪香港？佢而家都想轉行，好變嘅，係咪想讀翻第科咧？有書就梗係要讀啦。咪轉行嘅直頭都唔做呢行。讀書好好喎，我哋想叫佢讀翻機電，即係讀翻機器啊、金屬。又要仲讀第二個。係啊，轉行。要讀幾年嘅喎？冇所謂啦，咁佢都即係。嗰度睇佢嘅本身係咩名歲？佢本身咧就係府上。可以突然間跌得好緊要咯，冇晒。府上朝門。讀金融嘅應該。得㗎，好重㗎佢。唔係話讀金融使乜蠢啫？我試過佢冇運喎，佢買嗰啲咩畫輸咗10萬蚊佢已經，即係買嗰啲。有冇運？你做嗰樣同自己唔同㗎嘛？做金融唔等於佢會贏錢㗎。做金融炒賣咩？佢自己炒輸死㗎。佢幫人做就得㗎啫喎。因為佢事業上可以做金融，自己賭埋一份咧就跳樓㗎啦。我有個人都係咁㗎啦，佢就係做金融，自己炒埋一份，搞到破產，一破產冇得做㗎啦。所以唔可以自己唔等於自己有呢個財運，但係有能力做呢一行就唔等於有呢個財運。
因為天上星咧係金融嚟嘅，天上星。似乎上冇得好咯。除咗係服務行業，唔中意做咪做金融，因為佢財帛宮呢個天府係金融嚟㗎嘛，都唔中意啦。仲有得揀嘅官祿宮咯，官祿宮乜嘢都冇，咪即係對宮呢兩粒星又係金融。又係啊！落。咁佢自己唔慘啦，佢做金融可以扶搖直上喎。因為咧佢事業宮呢度咧就似火貪格嚟嘅喎。火貪格係咩㗎？呢個偏財星嚟嘅喎。你除咗做金融，仲有邊有偏財啫？因為佢阿媽叫佢翻英國，咁係咪即係要都係金融？即係去翻天兒宮嗰度支付。要睇咩運啦，咩時運啦，咩時運去邊度咯，係。咁佢已經入咗呢個25至34，應該好有錢㗎啦，火貪呢啲都睇唔到。當時佢嚟到呢一度，要大運嘅命財官再點就一次。就得啦。大運嘅命財官，大運命呢度幾冇貪動咗。大運嘅官祿宮新巨陽曲昌冇破壞得啦。大運財帛宮咧月基良子任都冇破壞。大運命宮動咗，咁咪得咯。即係會點？佢做到呢一行，命宮用到呢樣嘢就做到呢一行。即係叫佢讀翻金融。係讀金融，你唔讀係做唔到嘅。唔通係掃地咩？走去高盛啊呢啲啊，好高人工㗎嗰啲，攞份人工夠啦。而家幾百萬年薪㗎。嗰啲啊，因為靠贏錢㗎嘛，嗰啲機構啊。有幾百萬年薪㗎，而家就差啲，而家全世界經濟差咗，到經濟回復翻嗰陣，個個都盆滿缽滿㗎，出12個月糧㗎，15個月糧㗎。嗱，有可以讀書嘅，喜歡讀書嘅讀翻書啦。如果唔喜歡讀書嘅，佢又唔中意嘅，咪做服務行業咯。佢嗰個天賦祿存係咪因為有我哋啲遺產，所以先至有錢啊？我真係覺得佢自己唔會有能力去攞。唔係佢揾錢多定幾個有錢嘅？財帛宮唔係早任嘅喎，早任唔係財帛宮喎，早任係田宅宮嘅喎。佢田宅宮係財帛宮係要自己揾嘅喎。即係佢揾到錢喎，即係點講啊？所以揾到一個好嘅行業，當然咧有早任啦，有田宅宮啊嘛。田宅宮係早任嚟嘅。佢有個化權啊嘛，太陽化權有田產俾佢啊嘛，呢個就係咁啦。而且太陽升係間大屋嚟嘅，大屋值錢好多。而家有屋先慘啦，跌到鬼咁樣，真係。好，下一堂。